咁今日我哋同大家嚟到睇咧，就係我哋恩仕嘅呢個智慧浴室。恩仕嘅領先咧，主要體現響佢對人居一個超前嘅理解。咁我哋人居所需要嘅係乜嘢咧？經常我哋喺浴室使用嘅時候會遇到啲痛點啦。想浸浴缸嘅時候，發現我要好耐先可以將個水放滿。咁我到要去用我嘅花灑沖涼嘅時候咧，我發現我哋打開花灑嘅好耐個熱水都未嚟到。又或者咧，去到我哋嘅馬桶區域嘅時候啦，發現用完我哋要等好耐先可以接住再使用，因為入邊嘅臭氣一路都排唔清。咁我哋今次嘅智慧浴室咧，對呢啲痛點嘅一種解決，同時咧就係話對我哋成個氛圍、成個浴室嘅氛圍嘅一個提升。咁首先睇到我哋呢一個場景先，我哋分為幾大嘅場景。第一咧就係一個節能嘅場景，就係話我哋唔使用嘅時候，人離開咗，咁我哋處於一個節能嘅模式，佢係一個低能耗嘅一個運行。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淋浴嘅模式，就係我哋只去沖涼，夜晚收工啦或者放工翻屋企，我哋只係沖涼模式。第三個咧就係我哋浸浴嘅模式啦。咁第四個咧就係一個簡洗模式咧，就係我哋洗手洗面同埋魚翅。我哋嘗試下去到一個泡澡模式，因為要泡澡，所以我哋要涉及一啲個人嘅隱私啦。窗簾會好緩慢咁樣關閉，而我哋嘅新風系統同埋我哋通風暖風系統咧，佢會自動咁樣去打開，達到一個我哋人體最適宜嘅溫度。OK， 我哋系統咧就自動會連接住我哋嘅自控浴缸，水底燈自動打開，水提前放好，同埋達到一個你預設好嘅溫度。可以聽到我哋工廠提前預設嘅一個背景音樂，咁係令到我哋成個場景更加舒適，更加沉浸。打開淋浴模式，花灑會實現一個10秒嘅預排水，提前將花灑管道入邊嘅一啲冷水會排空，全面速嘅一個面板，非常之好搞衛生，而且咧每次操作嘅時候感應非常之靈敏，令到我哋每一次嘅淋浴都可以好輕鬆咁樣去完成。簡洗模式咧好重要嘅一個成員就係我哋 Novia 嘅呢一副按壓式一鍵啟動，然之後我哋輕鬆調節冷熱水嘅溫度。水非常之綿密，完全唔會沾水。呢款龍頭充分將恩仕革新嘅衛浴科技發揮得淋漓盡致。OK， 暖風咧就着紅燈嘅，涼風係藍燈嘅，換氣係不斷變燈嘅。暖冬衛浴幸福感，從它開始。